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談期感謝。今集嘅談期感謝嘅主角咧，黃小姐咧，咁佢本身咧就有一位3歲半嘅小朋友啦。咁而呢一位小朋友咧，佢個仔仔啦，即係由佢出世到而家，即係我哋所講嘅3年半啦，一直咧都有一件事咧，就令到阿黃小姐好困擾。而呢一件事咧，亦都對佢嘅小朋友健康咧，就出現咗一啲嘅問題嘅。咁好啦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揾咗師傅幫手。咁我哋不如聽下就係佢揾咗師傅幫手，究竟有啲咩轉變呢？而佢揾師傅亦都係乜嘢原因呢？究竟佢仔仔發生咗啲咩事而令到佢困擾咗3年幾呢？咁我哋不如就聽下黃小姐去講翻佢自己呢個個案啦。各位好，我係黃小姐啊。咁我個仔就3歲半啦。咁但係由出世到揾師傅之前呢，都係冇一日可以一覺瞓天光，而且仲係成日都好驚恐啊，好唔安不安咁樣嘅。咁由出世嘅時候，咁我有請個陪月嘅，咁個陪月都會同我講：啊，你個仔都好得意，點解成日瞓瞓下，即係瞓落床個零鐘就會即刻爆喊，係咁喊，好驚咁喊醒嘅呢？如是者都幾日啦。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：啊，你叫床頭婆婆保護下佢啦，令到佢唔好咁成日都喊啦。咁跟住我都不以為意，又唔知咩叫床頭婆婆。咁但係嗰一日呢，我就自己抱起身，咁啊晏晝5點至6點時間啦，我抱住佢瞓嘅。咁得意嘅事就發生啦。咁突然間佢就由個頭打冷震，一直打到落個腳度。你係睇到嘅？我抱住佢，我淨 feel 到望住佢。係啊，咁跟住一打完個冷震，由頭到腳之後就突然間擘大眼，跟住就狂喊啦。咁跟住我就諗，好似唔係幾妙咁喎。咁可能係容易啲，佢太過小朋友啦，太 pure， 咁啊容易啲接觸到一啲靈界嘅朋友，又話可能佢哋行過，令到佢覺得好寒，好唔舒服，咁樣震醒咗。咁嗰下我就知道，我平時如果瞓喺 BB 床嘅時候，佢應該都係咁嘅原因，好驚，突然間震一震，跟住就會喊得好緊要，好驚咁喊咯。咁佢下晝即係你先頭講啦，5點幾抱住佢啊嘛，咁佢突然間爆喊啊！嗰啲喊聲同你夜晚即係你嗰個陪月啦，同你講嗰個喊聲係咪都係一樣咁？其實都係一樣，因為我自己喺屋企係突然間㗎，係佢會瞓瞓下，突然間係喊到好驚，好緊要，係爆喊嗰隻咯。咁我陪月都話有啲奇怪，你俾啲肉啊或者剩啊佢陀下啦咁樣，即係因為啲人講個肉就可以辟邪啊，老人家通常都係咁講，係啦。咁跟住後尾我嗰時又冇肉，咁跟住就冇搞到呢樣嘢。咁我就諗住可能小朋友都係 pure 啲，咁啊大下就會冇噶啦。我諗住遲啲就會冇。咁但係有一次就係我發覺大概歲幾未夠2歲到啦，咁呢，我就帶佢屋企樓下嗰度玩。咁呢，佢嗰個位呢，就係有一條斜路上，好平嘅啫，大概10寸高嘅位。咁就1級樓梯落返嚟。咁我個仔上咗斜路之後，佢坐住架嗰啲小朋友車嗰啲好細架4輪嗰啲。咁上咗去之後，我估唔到佢有咁大膽喺嗰1級樓梯走落嚟。咁我自己就喺10步以外，根本飛身嚟都接唔到佢。咁佢一衝落嚟，我就見到車頭同埋佢塊面直接就落地啦。石屎地嚟㗎，一定塊面流血㗎喎。咁我嗰下就好驚，因為我救唔到佢啊嘛。咁跟住我心諗死啦，扶翻起身唔知咩樣，入實流血啦咁樣。係啊。咁點知一扶起，哇！真係好奇蹟，一粒塵都冇，花又冇，損傷都冇，花痕乜都冇。
即係沙又冇，即係任何污糟，即係可能地下啲塵啊，所有嘢都冇，乜都冇，係好乾淨咁樣。當時你諗到啲乜嘢？當時我諗應該唔知會唔會咁好彩，係咪有啲靈界嘅朋友扶一扶佢，令到佢唔使受傷呢？可能有啲好善良㗎啦。我想問咁樣一樣嘢，咁嗰架四輪車有冇花呢？嗰個四輪車我已經冇睇，你顧住個仔先啊！梗係顧住佢塊面先，因為始終歲幾男仔都係咁話啦。係啦，男女都係其實自己骨肉嚟嘅。係啊，花咗真係好傷係啊，尤其是同埋咁樣撲落去係直接去塊面落地係好傷。係啊，我諗住點都鼻流血啦咁係樣，點知乜事都冇，個鼻都冇損傷喎。嗯咁嗰下就覺得哇咁 amazing，咁應該可能係有啲朋友幫一幫鬥一鬥，咁亦都不以為意，亦都冇提嘅。咁啊玩多一陣10分鐘到，咁我就話仔仔走啦咁樣。咁平時仔仔佢點會咁有禮貌同人打招呼話拜拜或者唔會㗎，要叫先做㗎。咁嗰日我話走，咁佢行2步就擰轉頭向住個角落頭就揮手講拜拜。我心諗中啦，真係俾我估嘅嘢估中咗，應該佢係睇到或者接觸到啦。係，即係對於樣嘢有啲感應有。係啦，咁同埋有時呢，我哋會喺樓下公園呢，有啲3座位嘅嗰啲木凳呢。係，咁佢會好得意嘅喎，佢次次呢都會望住嗰個位，跟住行去坐翻喺嗰個位嗰度，跟住就向隔離微笑嘅喎。一定係嗰個位噶啦。係啊，係嗰張凳嗰個位。係，跟住就望住隔離微笑。我心諗你笑乜嘢呢？而家晏晝4點幾，我又好鬼曬。你哋唔通笑我喺度流汗？媽咪喺度。係啦，你又唔係望住我笑，咁你笑咩呢？咁我又諗我好熱啊，不如走啦。咁佢又唔肯走住嘅，係都要坐一陣。跟住好似即係佢俾我嘅感覺就好似同個同學仔排排坐咁嘅感覺。有人陪佢咁樣。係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亦都不以為意，咁啊算數啦。咁啊帶咗翻屋企啦。咁但係呢樣嘢就困擾嘅係乜嘢呢？就係佢成日喺屋企裏邊，佢都唔可以俾我離開佢。譬如我去廚房，佢唔得，一定要拉翻我出嚟廳嗰度陪佢一齊坐。係，有時佢又會特別好驚攬住我。望住個露台嗰位，唔望下唔望。有時喺房又係咁，房嗰度望住個窗呢，又係明明我嗰時係鬧緊佢，咁佢應該係望住我噶啦，但係佢呢仲會睄下個窗，睄下窗，耷低頭，睄下個窗，耷低頭。咁我有時即係我自己就火起噶啦。咁我就話：而家我鬧緊你，你唔好望住出邊得唔得先？我應該恐怖過佢哋咯。咁講，但係佢唔會驚得咧。跟住我因為好惡嗰下，咁我話我恐怖啲定佢哋恐怖啲？跟住佢就媽媽恐怖啲。咁我話得啦，你望住我，唔准再望出邊咁樣咯。咁跟住有時佢會叫我媽媽閂窗簾啦，閂窗簾啦咁樣。咁我就去閂窗簾嘅。咁嗰陣時我就覺得我可能淨係睇到啦。後尾我先發覺原來唔知睇到，原來聲音會令佢更困擾，令佢個身更加唔舒服。佢聽到一啲聲音，佢聽到一啲聲音，而呢啲聲音係我以前冇 imagine，即係冇想象過，原來會有呢隻聲音出現嘅。係啲咩聲音嚟嘅呢？其實係好似佢話一啲火車剎車好機嗰啲咁嘅聲。但佢點知啲係即係你講話火車剎車嘅聲音呢？因為有一次呢，我哋睇卡通片咁，見到一啲火車剎車，跟住係剎車係好高速，突然間剎車有火嗰隻機機聲，跟住佢就望住，咁跟住之後佢就同我講，佢就話媽媽，我聽到啲聲啊。我話咩聲啊？佢話車轆聲啊。我話咩車轆聲啊？好似火車剎車嗰啲聲。我話你而家聽到？佢話係啊，但我乜都聽唔到。其實根本佢日日都聽到，但係喺唔同時間都會聽到。佢同你講係啊，佢因為佢聽到佢會成身唔舒服，或者係佢會覺得皺埋眉頭，跟住好似覺得好似好不安啊，好似俾人壓迫住咁啊！即係我望住佢好似壓住逼住個感覺，佢周身唔聚財，周身唔舒服，係咁皺埋個眉頭。跟住我有時問佢話你係咪唔舒服啊？咁樣，跟住我聽到車轆聲啊咁講，咁跟住我就話你聽到車轆聲，咁你有冇覺得個身唔舒服先？佢話有。我話邊度啊？咁有時佢會同我講係個肚，有時佢會同我講就係個頭唔舒服，係啦。咁但係
呢樣日頭有發生，夜晚仲多，差不多而家晚晚佢都係閂咗個簾，睇唔到出邊啦，係啊，以為冇事啦，點知就係啲聲令到佢輾轉反側。如果見到就聽唔到呢啲聲，見唔到就聽到呢啲佢所講嘅車轆聲，可唔可以咁講呢？通常呢，有時就係一樣嘅，有時係兩樣。喺我爸嗰邊呢，就係兩樣都會出現嘅。咁後尾我就都有俾塊肉佢，俾塊肉佢就好似好啲啲。咁但係呢，佢都係好驚啲車轆聲，同埋個車轆聲係令到佢，我10點半帶佢入去瞓覺，可以轉到成12點，到我鬧啦，係咁話你好瞓覺啊，聽朝又返唔到學，12點幾先至瞓得到，即係可能好攰好攰，轉到先至瞓得到。咁瞓到2、3點，佢又起身。有時佢會好驚，就要我用隻手攬住佢嚟瞓，因為佢話好驚，好唔舒服。每日都係咁，凌晨又起身，瞓又瞓得夜，朝頭早又起唔到身，翻唔到學噶啦，跟住係嘛？醒唔到啊！直情攤咗喺梳化度，換晒衫都喐唔到，咁又唯有請假啦。咁請得多，老師就話你唔好再請假啦，你個仔已經跟唔到你嘅進度。咁我又擔心啦，咁點算？唔通幼稚園 K1 就留班？唔係咁大件事係嘛？未聽過，咪係咯。咁跟住即其實好困擾我，就佢夜晚瞓唔到。其他家長就話：哎呀，你早啲俾佢瞓，放晒電，做晒啦，乜都做晒啦，頸鏈又戴埋啦，放又放完電啦。其實有冇揾過你媽咪或者奶奶嗰邊呢？即係啲老人家成日會有啲不如俾啲咩去戴啦。有啊，同我媽講，咁佢就話有啲符就係婆婆留落嚟嘅。咁跟住呢，就話有效嘅，咁我就都擺床頭俾佢啦。係啊，當時咩方法都要試噶啦，乜都用嘅。有朋友又俾嗰啲水晶話辟邪嘅，又擺。跟住有我啲朋友就話唔知喺邊度求咗個桶符俾我，又擺。總之乜嘢方法，總之床頭擺咗4-5樣嘢噶啦，一樣照同我碌個半鐘先至瞓覺。即係其實冇分別。係帶咗粒肉，朋友係想幫忙嘅，不過呢效果冇啦 ，sorry 咯。咁跟住就係帶咗粒肉就好似好啲啲，但係都聲同埋見一樣係咁樣見，一樣係驚。係啦，咁冇辦法咁啊，同翻咁啱就同我個朋友傾開。你個朋友？我個朋友就揾咗洪師傅先嘅。咁即係佢都有揾師傅嘅。有揾師傅嘅，係啦。咁我同佢傾開。我個仔有咁腳，即係有咁樣情況，又點點點。咁跟住佢就話不如你又揾一揾師傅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即管嚟揾一揾師傅啦，睇下咩方法都要試啦。係啊，因為冇可能俾佢臨班。咁咁跟住揾咗師傅之後，師傅就話咁應該係真係見到同聽到啦。即係講翻你個情況係嘛？係啦，我形容翻我個仔嘅情況，同埋佢聽到嘅聲各樣各樣。咁佢話咁應該係堅，即係真嘅。係真係睇到聽到啦，咁建議我做咗啲嘢，咁跟住呢，我做咗啲嘢之後呢，當日好得意嘅，師傅同我講即做即見效，咁我就望住乜都冇諗，即做即見效好，我覺得師傅嗰度做咗啲嘢之後，嗰個效果係物超所值，物超所值啊！各位真係物超所值，係無價咁滯。我攞咗翻去之後，跟住俾咗我個仔啦，咁跟住神奇嘅事就發生啦，嗰晚。好快入去，半個鐘頭同我瞓着咗，10點半，從來未試過，從來未試過半個鐘頭可以瞓覺，仲要唔使我攬住佢，仲要唔使輾轉反側。我10點鐘帶佢入去，10點半瞓着咗啦，已經。sorry， 係10點4個字，4個字瞓着咗。你好清楚喎，記得。哎呀，我一定要睇住個時間，我真係覺得好 amazing 啊！咁跟住呢，我就即刻 WhatsApp 我老公，我老公係聽唔敢入嚟啊嘛。咁我 WhatsApp 老公話4個字瞓着咗。我抵唔抵？直情抵啦，直情物超所值，你講得啱，真係。跟住瞓着，夜晚冇醒過，完全冇醒過，一覺瞓到天光，真係一覺瞓天光。天光係仲要精神嘅。佢8點3，我叫佢起身，8點半可以已經刷完牙、洗完面、換埋衫、食緊早餐。平時係冇可能做到依紮嘢嘅，係冇可能。平時係攰到。仲係瞓住咗，我要抱佢去搭巴士翻學校，翻到學校係啊，翻到學校門口嗰刻，因為老師講咗一定要自己行，所以佢會自己行上去。係咁嗰日開始，每日都係
半個鐘頭，10點半就同我瞓着咗，跟住朝頭早8點3起身，精神嘅。到第3日朝頭早，我問我老公係咪物超所值先，睇下啦。我話嗰晚已經有效果啦。我話個仔瞓覺可以一覺瞓天光喎，你有幾時見過啊？3年半以嚟，3年零10個月啦，sorry。哦，原來係3年零10個月，唔係3年半，講少咗4個月添。係啊，3年零10個月未試過，今日終於發生咗啦。咁跟住仲要第2晚，我覺得好欣慰。佢問我有冇做嗰樣嘢，咁我話我放低咗。咁跟住我就問佢，點解你要媽媽做呢樣嘢呢？佢嗰一句就話：媽媽你做呢樣嘢啦，我覺得好舒服啊，可以瞓到覺喎。跟住我覺得哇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你喺你口裏邊講出嚟，你覺得好舒服。係一個3歲10個月嘅小朋友，唔會講大話，唔會修飾，唔會嘢，即係唔會有任何包裝。佢心入邊嗰句口又出嚟啦，我覺得好舒服，可以一覺瞓天光。係咁跟住佢仲好開心就瞓着，跟住就瞓着咗覺啦。即係我覺得其實小朋友瞓覺係好基本嘅嘢㗎啫，即係可以瞓覺瞓天光。大人就話好多嘢諗啫。係啦，老師都話冇可能你3歲唔可以一覺瞓天光，係冇人信嘅。我心諗就係發生咗咯。我做咗好多方法都唔得，冇辦法，我都好困擾。係啦，咁跟住但係又好心噏嘅，其實又覺得梗係啦，即係咁多年以嚟啦，佢瞓唔到，你自己個精神壓力啊，同埋你睇住佢嗰個健康，其實又其實一路一路差落去，你自己個壓力又大啦，自己因為你自己都變相都唔夠瞓噶嘛，係咪先？影響得都好大嘅。係啦，因為小朋友佢夠瞓，佢朝頭早好精神。係啊，但係以前見佢每朝都烏眉瞌睡。明明你記性好好，但係你就係冇精神去聽書。老師就成日同我投訴，你個仔返學頭1個鐘一定係坐喺度發呆嘅喎。咁我話唔好意思咯。跟住老師就話：你不如早啲瞓。我話已經好早噶啦，你不如放電，放咗啦。你所講嘅任何方法我都已經做晒噶啦，老師。係啦，唔係我唔做，但係真係冇辦法，真係冇辦法。有時真係鬧到佢喊。跟住好攰先至瞓到。仲有啲嘢我都想講嘅，就係又喺師傅嗰度做咗啲嘢之後，到而家我想嚟錄談期感謝，其實短短1個禮拜咋，每一日佢都係好舒服，半個鐘頭同我瞓咗覺，仲要係一覺瞓到大天光，朝頭早起身係好精神，跟住見佢個面色開始唔係灰灰啊、黃黃啊，係開始精神飽滿嘅。係，哇！真係個心係甜晒啊！係啊，真係呢樣嘢，即係做父母啦，我自己就會知道個小朋友唔夠瞓，個心痛啦。咁當佢有精神，其實個心係開始係真係欣慰嘅。咁講真係咪先？係啦。咁我都見到你好開心啦。咁而家真係終於有啲笑容啦，係嘛？終於笑得出，笑得出嘅仔仔唔使話又瞓唔着啊，你自己又唔夠精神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佢瞓唔着又敏陣。俾嗰啲朋友騷擾佢又敏陣，佢一敏陣我又敏陣，咁啊一個骨牌效應啦。係啊，都影響成個家庭嘅，都會成日都嘈亂巴閉。咁啊仔仔就瞓到覺啦，你又有精神啦。冇錯。咁有啲咩說話想同師傅講啊？我真係好感謝師傅，師傅呢個幫忙，呢個真係好大嘅幫忙，同埋冇諗過真係師傅係講話。即做即見效，係啊！咁其實師傅同得你講呢一番說話呢，咁其實你都應該好100%信任師傅啦，係咪先？揾得師傅做，一定要信100%信，同埋嗰個效果好到超乎你想象嘅啫。睇到你呢個個案呢，咁我都好感動啦。咁仔仔終於有覺好瞓，你亦都有覺好瞓啦。咁個問題都解決咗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多謝啊，黃小姐今日嚟分享翻去呢一個個案啦。如需要約見洪師傅，歡迎電郵到 masterhongzai@yahoo.com.hk masterhungzai@yahoo.com.hk 又或者下載我哋洪師傅星光頻道嘅流動應用程式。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，電郵地址係 masterhongzai@yahoo.com.hk masterhungzai@yahoo.com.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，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.masterhongzai.com masterhungzai.com